同情侶或者同一個最親嘅人鬧交嘅時候，有啲咩方法可以令你增加勝算呢？咁啊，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盡量將音量收細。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咧習慣咧，即係鬧交嘅時候咧，會同對方鬥大聲。係啊，咁希望咧用嗰個聲音嚟到壓到對方。但係其實咧呢個有個唔好嘅一個嘅效果，不停咁鬥大聲，佢會用翻倍增嘅一個嘅聲音嚟到去壓翻過嚟。希望大家透過聲音嚟到去蓋過對方，咁就變成唔係一個理性嘅討論啦。同埋咧，大聲嘅時候咧有個唔好處咧就係當你一大聲嘅時候，對方嘅防衛心咧就會增加。咁變咗你同佢拗嘅時候，或者同佢討論一啲嘅時候咧，佢會加咗埲牆，令到你更加難去同佢溝通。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不停咁問對方問題，即係打個比喻，即係可能你同佢爭拗嗰陣時係可能佢對方話你你點解你成日就使咁多錢買嘢啊？咁你咪問佢咯。你話成日使錢，究竟係我每個月都使好多錢啦，定係每個禮拜使好多錢啦，定每日使好多錢呢？你話好多錢，你意思係多過100蚊係算多啊，定係多過50蚊算多呢？令到佢去思考，究竟佢講出嚟嗰個嘅 complaint 係唔係有理據成立，佢足夠支持？究竟佢所謂嘅成日使好多錢，係唔係同你嗰個定義係一樣呢？咁第三呢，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千祈唔好講晦氣説話。即係好多時咧，我哋鬧交咧，有時就會講啲晦氣説話，就係不如咁啊，我哋分開啦，我哋離婚啦。你呢個你再鬧啊，咁啊，不如你依家就離開呢個屋企，你唔好再翻嚟啦咁。咁但係好多時最麻煩一樣嘢就係，如果當對方意氣用事嘅時候咧，佢可能會講句好啊，我走咯咁。咁但係你就嗰個時候你就冇得掹㗎啦，你又冇得翻轉頭㗎啦嘛。咁所以千祈就唔好講晦氣説話。如果有嘅時候都盡量擺喺心入邊，等到氣落咗之後，咁慢慢即係透過理性嘅討論，又同對方嚟到即係講翻究竟件事嘅來龍去脈，梳理翻嚟到去解決嗰件事咯。